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排骨仔。大家好，我係用秘書。係，而家好多人想玩嗰啲高質素嘅平板，我哋而家有呢個美國品牌嘅呢個 BMax 品牌呢個平板，佢係有3個 size 嘅，有我哋嘅8.7寸嘅呢個平板，仲有嗰啲11.4嘅平板，仲有呢個係我哋13.3嘅平板。而家同大家講解下呢個平板嘅特點同埋嗰啲功能。OK， 用秘書講呢個功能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係呢部咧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嗰個8.7寸嘅平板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7寸咧係8.7寸，跟住佢嘅內存係可以做到6G加128G，但係佢嘅系統有一個特點就係佢嘅呢個 RAM 可以借內存，最高係支援到嗰個16GB 嘅內存。係第三咧就係佢個攝像係好清楚嘅，大家睇到啦，而家呢個前面呢個攝像頭咧可以去到500萬像素，後邊咧呢個攝像頭可以去到1300萬像素，都係超高清嘅。係而家最重要嘅係呢個芯片編號咧係 T615，係8核嘅芯片。而家市面上邊最好嘅芯片咧都係8核嘅，就係佢加咗嘅速度好快，同埋咧電池都會大一啲。係系統咧係 Android 15嘅系統。係而家大家可以睇下呢部平板嘅畫面，係咪超高清嘅？而且咧佢運行嘅速度都好流暢。係大家睇下呢個相機個質素。係而家睇到啦，呢個係邊個啊？哇，排骨仔好靚仔啊！佢係嘅，係跟住退翻出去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平板咧佢有一個保護套，係可以當做一個支架咁樣，係擺喺個台面上面。就大家平時如果中意睇嗰啲視頻啊，或者需要辦公啊，都係 OK 嘅。呢部平板咧我哋呢邊都會俾大家送一套嗰個辦公需要嘅配件。係佢唔會窒嘅，仲係大家如果需求比較高啲嘅話，可以撳呢一款。因為你正常嗰啲平板咧開嗰啲比較多啲 Apps 咧都會窒窒地。我哋呢個咧雙區都係冇問題嘅。最主要咧喺裏邊係有嗰個 Play Store，仲係大家要下載咩 Apps 咧，全部可以自己 download。係 OK。跟住配件咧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個咧係滑鼠，呢個係 keyboard， 仲有支筆，係同埋呢個保護套。係，所以大家放屋裏邊煲劇啦，都係直接用呢啲配件嘅，呢啲配件都係送俾大家嘅。係送俾大家嘅。跟住咧，大家如果嚟葡萄呢邊嘅話，我哋都會送俾大家嗰啲開箱 Apps 啊，係就係呢個開箱 Apps 係乜嘢，大家應該都知㗎啦。係啊，如果唔明咧，就加微信問我哋咯。係可以加微信問我哋了解一下呢啲產品有咩特點啊，價錢係幾多啊，都係微信上面去問我哋嘅。係價錢咧係呢部價錢係而家俾大家一個優惠價錢係780蚊，係780蚊。係呢啲價錢咧，其實係好優惠嘅。係嘅，大家自己可以上 YouTube 睇啊，仲有嗰啲亞馬遜嗰啲睇個價錢。係，我呢個價錢一定俾到大家最優惠嘅價錢。係，因為而家有做嗰啲推廣活動嘛，會比官網上面嘅價錢會平一啲，同埋質素都係好靚嘅。係。OK。跟住呢個係原裝正版係咪？係原裝正版。正牌嘅，冇得假嘅。呢個 BMax 美國品牌。認住呢個品牌 BMax， 最認住我哋兩個，係啊。認住你哋兩個俾我。係。係，跟住呢部咧係我哋第2部平板11.4寸嘅平板，係大家睇到啦，內存咧係8加16加256G，意思咧就係佢嘅 RAM 最高可以去到24G，係跟住嗰攝像頭咧係500萬，前面嘅攝像係500萬，後面咧係1600萬，係都係好流暢嘅呢個。呢部平板咧，佢嘅插線路可以去到90Hz，就係超流暢嘅。芯片咧係呢個8核芯片，6199芯片，係都係超快速嘅。Android 系統15，係大家睇下呢個畫面嘅質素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屏幕解像度係非常清楚嘅，而且咧都係超流暢嘅。係同埋咧呢個平板有一個特點係可以分屏啊。就係大家如果平時想一邊工作一邊睇視頻咧，都係可以做到㗎。係數比較高啲，如果大家需求比較高啲，或者係你辦公要需求係咪？可以用呢啲平板咧下載嗰啲 WPS Office 嗰啲去辦公用。呢啲你雙開佢都唔會窒嘅，呢個係比較高階嘅呢個。係。跟住咧呢部平板咧本身係一個國際版嘅平板，
係裏邊都係有 Play Store 嘅，就係大家如果仲需要下載其他啲個 Apps 自己需要嘅，都可以登入自己個 Google account 跟住下載都得嘅。係下載咩都支持到嘅。係因為佢嘅系統係 Android 15最新嘅系統。係而家目前咧最高階嘅版本。大家自己睇得出㗎，呢個熒幕咧同我哋之前普通嘅平板咧真係唔同嘅。嗰個 CPU 更加同埋嗰個色彩啊，係比較靚啲嘅。係功能咧，就話大家如果買翻呢個咧，用嗰啲開心啲 Apps 啊，都可以直接射住你個電視直接睇嘅，係可以單一個盒仔用。係最主要係嗰啲 Apps 都係我哋送俾大家嘅喎。係啊係啊。仲有呢個系統有一個特別嘅點咧，就係佢係可以借內存嘅，係就大家睇到啦。一開始咧係8G加256G，係呢個實路係邊度嚟嘅咧？喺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度可以借內存嘅，最高咧可以去到呢個16。係嘅。仲係大家如果需求比較高啲嘅話，就係打嗰啲天馬啊，打嗰啲王者榮耀啊、食機嗰啲啊，呢個全部都係行得到嘅。仲係因為之前嗰啲平板如果質素比較低啲嘅話，你下載嗰啲天馬都窒窒地嘅。我哋呢個平板咧，全部都可以俾大家加入就係翻嗰啲天馬嘅服務。係嘅。呢個11.4寸嘅平板，我哋俾到大家一個優惠價咧，係呢個價。價錢係呢個價錢1280蚊，都係優惠 fans 價錢咯。係。呢個 size 唔錯，如果係屋企煲劇嗰啲真係唔錯。係啊，同埋佢帶又唔會好細，又唔會好重。帶住都好方便，揸住呢個平板咧，工作旅行啊都係做到嘅。係。同埋嗰啲睇話帶住嘅話係可以出咩國家都可以用晒。係啊，國際版冇分地區，冇限制地區，全球通嘅呢個。跟住呢部咧係我哋今日第3個平板，係大家睇到啦，13.3寸嘅平板係。呢個攝像頭解像度咧係前面呢個係800萬，後邊呢個咧係2100萬，係。跟住咧個芯片咧都係北下個芯片 G57芯片係。呢部平板咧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佢係有呢個保護圖 keyboard 連埋一體嘅呢個設計，就係大家平時如果有啲工作需要處理文書啊，係咪可以用到呢個嘅？就你呢部平板咧，你買翻去可以當一個筆記本啊，或者當一個畫板都可以嘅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佢係可以畫畫嘅。嗰啲專門去做畫畫嘅軟件，係呢個軟件咧都係我哋送俾大家嘅，係。就呢部平板咧，佢係可以做到筆記本啦、畫板啦、平板啦3合1，功能非常全面。係跟住佢嘅系統咧都係 Android 15個系統，係而且咧佢咧可以做到嗰個分屏嘅，係大家可以睇下。同時兩個軟件一齊開住，係就大家如果平時畫畫嘅時候咧，需要一張圖片做嗰啲參考啊，都可以咁樣做嘅，非常之方便，係非常之靈，係。跟住呢部平板咧，除咗送俾大家嗰啲 keyboard 滑鼠保護圖之外咧，我哋仲會送俾大家一支作控筆。係呢支作控筆嘅話，係而家市面上邊冇嘅，係獨家嘅設計。係就係大家平時如果需要計嗰啲筆記啊，係嗰啲就而家咁樣，佢係會跟住你個力度有唔同嘅分別，有唔同嘅變化。係就係如果大家我覺得細啲咧，佢會比較輕啲；如果大家筆硬都比較重啲咧，佢筆會比較寬啲。係嘅。係咁啦。除咗呢幾部平板咧，我哋鋪頭仲有其他 size 唔同價錢嘅平板，就睇大家個人需求啦。就如果大家只需要睇個視頻啊、睇個電影啊，400咁樣都夠啦。係大家如果有唔同嘅需求咧，可以同我哋講，係我哋俾你推介。係嘅。專嘅話就係嗰啲 Netflix 啊、YouTube 啊，咁啲全部都有係咪？係啊，嗰啲功能都係單米嘅。之後咧，你要下載咩其他 Apps 咧，全部都支持到。係，我哋可以幫你下載嘅。Play Store 係可以自己 download 任何 Apps。最主要我哋呢個13.3咧係配埋呢個設備，就係呢個係一個滑鼠嚟㗎，滑鼠仲有呢個鍵盤，呢個質感係比較好啲嘅，皮質唔錯嘅。係，大家可以聽個聲音，係跟住。
OK，呢部13.3寸嘅平板咧，我哋而家俾大家呢個價錢係1580蚊，係優惠價錢俾到大家。跟住嗰啲平板咧，如果大家嚟葡萄呢邊買，或者喺微信嗰度同我哋買嘅話，都會送俾大家嗰個累存卡嘅，係。上一條視頻咧，我哋介紹嗰隻眼鏡咧，我哋賣得好火爆。而家俾大家帶嚟呢個升級版嘅二代眼鏡，二代嘅呢個係佢係升級咗嘅。一代咧係呢個比較粗寬啲啊，呢個咧係而家細一啲啦，仲有比較精緻啲，睇住比較好睇。係同埋佢嘅個音質咧，同埋嗰個畫質啊，同之前都係升級咗好多嘅。係呢啲我哋而家咧就係大家買翻呢個，我哋會配送給大家一個目鏡，就係大家不用租自己買呢個，仲係冇透明嗰啲啊。我哋一下用過都會賣俾大家。係而家教大家點使用呢個二代眼鏡。係而家咧大家收到貨之後咧，就係呢個裏邊係配有說明書嘅。我而家用畫角同大家講一下，就係從呢個呢度開機之後咧，呢度有個燈顯示嘅。呢個係有一個燈顯示嘅。咁我哋就打開我哋手機下載翻呢個 Apps HEYCYAN 係。呢個 Apps 係咪 Android 手機、蘋果手機都用得㗎？係點開呢個之後咧，點開呢度連接設備。係你開緊機之後咧，呢啲係會自動顯示呢個畫面嘅。你大家撳一下連接，係連接埋之後咧，大家去睇下。而家連接埋啦，呢度都會教大家點用呢個按鍵嘅呢個功能嘅。係撳一下咧就係影相。撳兩下咧就係錄影，下邊呢個按鍵咧就係錄音，係呢個本身係個錄音嘅，仲有呢啲錄音呢個功能鍵啦，係啊，呢啲畫質都係好清嘅，係我之前有錄過嘅，就係嗰啲畫質係比較高，睇下，好清㗎，睇到，呢啲畫質好清晰㗎。呢啲大家如果下載影嘅比較暗啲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下載翻你自己嘅手機，再打下點開呢度保存之後咧，佢直接下裝俾你手機裏邊，呢啲顯示保存成功啦，係直接佢手機嘅相冊裏邊睇啊，咁直接保存埋嘅。嗰啲你呢度撳呢個拍照，然之後拍照完之後就係佢會保存到你個手機，你就可以自動存埋，係唔需要去電腦個資料係。唔使，呢個係比較方便啲嘅。你而家俾大家試試啊，咁樣撳喺呢度。而家影完啦，之後咧大家自己睇翻，如果啱嘅話再下載咯，係比較方便啲。影完之後咧點開呢度導入，可以導得都係好快嘅。加入呢個 WiFi， 係直接下載好啦，係咪好快？都係好清晰嘅，係。仲有呢個咧都係支持到 AI 直圖嘅呢啲。你可以影一個圖片啊，叫佢問佢咩？我面前係乜嘢啊？佢都係智能 AI 覆你嘅，係。跟住呢款咧，第二代個眼鏡咧，比之前呢個第一代升級咗400萬個像素，而家係1200萬個像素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度，係升級咗好多嘢㗎。嗰啲電池時間啊、像素啊，跟住佢呢個現狀啊，都做過好多改變嘅，係。咁呢部嘅價錢係幾多？睇哥仔俾大家講一下。我哋而家呢個價錢俾大家係呢個價錢，上次咧都係呢個價錢，我哋而家係加量不加價。係嘅。升級咗仲係呢個價錢。係冇加嗰啲價錢嘅，質素升級，價錢冇加。係嘅，冇錯。係。咁呢一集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有咩唔明、有咩需求，加翻我哋微信。呢個微信。唔知點行，加埋微信。我哋全部都係教大家點行嘅，係大家拜拜，下次再見，下一次再見 See you next time. See you next time. OK. 拜拜。